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YouTube 實況主。今日呢，玩呢個生存啊！我成個上晝都冇拍片，唔識解釋啦。點解我唔拍嗰度生存呢？係因為呢，嗰個存檔又唔見埋，我真係唔明點解唔見咗。好似拍生存係緊，所以我揾呢個空島生存嚟代替嗰個生存。呢度先頂住嘅，我算啦。生存第一步計嘅就係斬樹啊！係羊。係咩？係咩？吓？木頭呢？有 book 㗎？吓？等下先，有 book 㗎，格子。直接入 P。你把孩子 ，OK。What the fuck？ 叫聲都有問題。Steve 唔知噏乜。跌出呢個世界，終於得啦！有 book 㗎啊，頭先 book 多啊，浪費咗幾根木頭，冇啦。好，咁樣，之後呢就得冇晒，打樹葉，得啦，跌咗兩個。我靠樹葉生存㗎喂，我靠木頭生存㗎。冇呢度一大堆，冇同講冇。哇！有冇可死亡不掉嘅物品？有4個。OK， 冇低走，先掘啲石頭。掘泥土，等我搭過去。經驗咁都冇得。仲有，得啦，呢度有冇夜晚㗎？有啊，好似。
有啲咩搭上去？唔使唔使。大走大走大走。嗰個睇嚟冇嘢嘅，嗰度有大堆羊，喺邊度好呢？隔離呢度地獄，唔知掘唔掘泥土咯，掘咗嚟。Hello guys， 頭先有乜條確定㗎？但晚上特別咳嘅喎，一大劈英文。呢個乜東東嚟啊？呢個光度。OK， 28個，好踎低。但係邊度好呢？我呢度頂住咗，我唔俾人跌嘅喎，冇低佢條跳。你啦，頂住，就嚟到啦！新怪路，係嗰個錯怪啊！跳唔過去嘅。OK， 我呢個錯怪嘅，呢個咩真怪啊？苦力拍。我諗我晚上就開有怪，之後喺度錯怪，被苦力拍炸死咗。沙漠，跟住落嚟呢個，哇！我先唔去個鬼地方。好啦，先返去先。鬼地方，我跟住就好似幾有趣嘅。蘑菇牛，食唔完嘅食物，我會去啊！好似覺得泥土好有用，同我嚟整把木鏟，掘嘢速度實在係慢到唔知點形容。我快返啦，唔使我浪費時間啦，我8分鐘啦。22嚿啊，唔夠好似。食物啊最重要啊！嘔嘔嘔嘔嘔！唉，真係嘅，近都跌到落嚟。嚟，牛啤落西，打爛打爛打爛！第一集超悶嘅生存，35嚿夠晒。我跳，哎呀，我跳，唉 ，OK。太遠啦！睇先啊，嗰邊啊，一直往呢度，16嚿啊，得花，唔係好足夠啊，唔知搭唔搭得過去。
好似唔得，但係我識跑，佢應該跑過去。呵，嚟先啊！呢度。浪費啲木頭好啦，呢度我唔賠償。OK， 同我跳啊！你個笨蛋，啲蘑菇啊，採集啲返去。你啲崩牛，佢做到碗蘑菇湯，唔係牛菇湯。而家死一隻唔緊要，至少留2隻喺度。留木頭。好，對住你，撈，OK。我飲唔滿㗎蘑菇湯。喂，你行過去做乜？喂！行翻嚟。我唔知有咩經濟損失。其實，哎呀！哇！我驚跌落去啊！跑過嚟！喂！喂！我 fuck， 死得好慘啊！小皮鞋，我應該整個箱。好彩有食物，唔介意先劏一隻。我係一個行樓梯嘅笨蛋。哎呀，嘿 ！Hello， 嘿！你啊？哎，冇拱我哇！死咗下。3嚿牛肉片，行開。4嚿，可以整個靴仔。冇跌落去啊！有經濟損失㗎。我的他媽的！我就不耐煩。哎呀！啊，仲有個泥土錯。補埋佢。行路都唔平穩。冇木頭。好啦，今日實況到此為止啦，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